咧就亦都講到而家咧嗰個嘅 Storm Shadow 啊，即係我哋講到喺戰場上面啊，咁啊似乎咧就烏克蘭部隊咧，佢哋開始使用緊咧英國咧賦予佢哋咧嘅武器。咁啊呢個武器咧，事實上咧係幾好用嘅，因為我哋講到啦，Storm Shadow 咧，即係如果用呢個嘅空射型啊個進攻咧，其實佢嗰個攻擊嗰個範圍咧，可以去到成咧250公里咁遠啊！都算係媲美到 ATACMS 咧嗰種咧個情況㗎啦。不過而家咧，我哋觀察到就係佢哋咧，例如話喺盧甘斯克嗰啲地區啦，咁啊做啲打擊嘅情況咧，佢哋唔係淨係咧去用一啲飛彈去做打擊嘅，佢哋咧似乎咧係有用到咧美國之前啊提供到一個武器叫做 ADM-160啦，咁啊我哋叫做 Mount 啦嚇，或者我哋叫一個咧微型嘅空射式嘅誘餌，即係一個 decoy。個情況嗱，佢本身咧其實就唔算係一啲咩攻擊嘅系統啊，因為佢哋叫 decoy 啦，即係我哋俗稱嘅假狗，咁即係咧就會釋放嗰啲個信號。咁啊，佢咧相信咧釋放出嚟咧嘅電磁頻譜咧就會有似咧一種嘅巡航導彈咧嘅感覺啊，咁啊甚至乎咧可能係 multiplying 咁咧嘅信息咧就出嚟都唔出奇嘅。咁所以咧，其實佢本身就唔係做任何咧，我哋講咧彈藥，即係你話當係一個動能攻擊嘅情況咧，反而就唔係嘅。咁佢比較多呢個做法咧，似係做一個干擾咧，即係干擾對方嘅雷達啦，即係去誘使到對方咧點樣去釋放更加多嘅防空武器啊，去消耗佢哋嗰啲嘅防空嘅資源啦，甚至乎咧去將對方嗰個雷達嘅注意力咧就吸引咗過去。然之後咧，再用其他嘅武器咧，聲東擊西嘅形式咧，再攻擊對方一啲嘅重點嘅目標，咁啊都唔出奇嘅。咁我哋咧亦都喺好多唔同嘅地方嘅 Twitter 或者 social media 上面咧，其實都見到嘅，即係包括而家烏克蘭部隊咧喺咧盧甘斯克嗰啲地區啦，咁啊都有襲擊嘅。咁然之後咧就會睇翻呢啲嘅碎片啦。咁啊除咗咧，有機會用到 Storm Shadow 即係我哋講到咧英國即係而家俾到嘅一支嘅巡航飛彈啦，咁啊嗰個攻擊之外啦，咁啊似乎咧亦都有咧我哋講 ADM-160咧呢一種嘅干擾彈即係我哋講係即係叫做啦一種咧比較新型少少嘅一個嘅抗擊嘅武器。咁呢個咧其實對烏克蘭嚟講咧係一個相當好嘅情況即係咧叫做咧去分散對方咧嗰個嘅雷達嘅注意力啦，即係吸引住佢，然之後咧令到佢哋咧係冇辦法辨認到咧烏克蘭咧真正攻擊咧個目標咧所在點咧係邊一度嘅。嗱而家咧暫時即係呢啲嘅 ADM-160咧，我哋見到嗰啲嘅碎片啦、殘骸等等嘅嘢咧，咁啊暫時都係比較難 prove 到而家喺邊個位置咧出現嘅。咁啊比較多咧網傳咧就話佢哋喺嗰個烏東嘅地區咧出現會多啲。咁啊講起呢個啦，我哋叫 Mount 啦或者咧我哋叫 ADM-160啦。佢本身咧亦都喺美軍即係咧嗰邊咧就有服役嘅。咁啊通常咧都係屬於一種空射型嘅武器啦。咁我哋都講過啦，佢係一種假構啦、decoy 啦即係咧去干擾咧即係對方咧嗰個防空雷達。嗰個嘅情況，咁佢以往咧就掛咗喺咧呢個嘅A10 A10咧嗰個翼下面，即係大家見到啦個翼下面咧，咁然之後咧就做呢個嘅攻勢咁啊攻擊嘅情況咧就會比較多。咁佢本身咧亦都有啲個 label 即係咧如果即係咧喺個戰場上面執到個碎片咧。你再同佢咧去做一個對比的話咧，咁你都會有機會會見到咧呢一個嘅版本嘅咁而家咧未太清楚咁究竟咧就呢個咧嗰個事情係真嘅。不過咧大家都能夠諗得到啦，即係如果用到呢種嘅 decoy，再配合 Storm Shadow 啦，聲東擊西呢嘅攻擊嘅話咧，你係真係好大機會會突破到俄羅斯嘅空防系統嘅。咁俄羅斯咧而家嘅防空系統咧，其實有幾層即係包括咧有 S300啦，咁短嘅就會有咧呢個 S1，即係我哋講嘅海鴿嘅系統等等啦。咁好幾層嘅防衛咧，其實都會喺度。
咁所以明顯㗎啦，即係咧用到 decoy 啊成嘅咧，會唔會就係已經突破咗 S300之後，然之後咧去對下對方咧嘅最後嘅防禦圈，即係例如話我哋講到咧 S1 啊鎧甲系統咧呢一種嘅防系統咧，咁啊作出咧最後咧嘅欺騙嘅。咁啊呢個就唔出奇啊，即係因為就俄羅斯嗰個防系統都係出名啦，咁啊層層嘅防禦啊嘛，咁所以咧就做更加多嘅呢一種嘅 decoy 啦個控制咧，咁咧就可以提升咗嗰個嘅打擊對方一啲嘅重要目標嘅命中率嘅。咁啊講翻咧，即係呢一種咧 ADM160咧，尤其是咧後少少嘅型號咧160B咧，咁啊雷神公司製造㗎嚇。咁咧就喺大概90年代後期咧，即係去再發展啦咁樣。咁佢本身咧就即係適合啦，我哋講一啲比較快嘅飛機咧，咁樣能夠咧 carry 得到佢咧，咁咧就去做呢個嘅聲東擊西呢個作戰嘅。咁啊喺個戰場上咧，其實美軍咧都應用得咧都幾多。咁啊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載具啦，例如我哋講到咧大型嘅轟炸機，例如 B52咧，亦都會試下攜帶呢種嘅 ADM160B。咁咧就叫做去攻擊，即係其實佢當然佢成件事咧就明顯攞嚟做分散啦，對方注意力咧嗰個情況啦。咁呢個 ADM160B 咧，佢本身個射程大概去到500英里，其實就十分遠嘅，即係500英里咧大概講緊係800公里左右近啦，有少少似我哋而家講嘅 AGM158啊，即係例如 JASSM 嘅 Extended Range 嗰種啦，嗰種嘅射程啦。咁所以咧就會被對方誤以為你係一支嘅防區外嘅飛彈嘅。咁你誤會咗佢之後咧，咁對方咁當然會消耗一定嘅防系統啦。咁佢本身咧亦都會釋放一啲信號咧去引誘你嘅。咁佢會模仿咧唔同嘅飛機、唔同嘅導彈嗰種嘅雷達信號。suppose 佢可以點玩咧？佢可以預先俾個路線佢。咁等佢咧喺嗰啲附近上面咧就喺度咧飛行，即係我哋成日講嘅 loitering，即係喺度巡航，遊蕩咁喺嗰度上空咧徘徊，咁咧就等俾你咧去捉佢出嚟，然之後就攻擊咧都唔出奇嘅。而家咧去到講緊呢隻彈咧，而家已經去到咧 C 型啦，即係頭先我哋講 B 型啦。最新咧都已經去到咧 C 型咧嗰個情況啦。咁佢本身咧都已經發展到一個好強嘅主動嘅雷達干擾嘅能力啦。咁所以就喺美軍嗰個應用上嚟講，呢一種嘅假狗戰術咧，我哋之前都講過啦。對方嗰個防雷達係一個好大困擾啊。如果去做一個我哋叫做防空壓制嘅形式嚟講咧，又係一個比較新嘅戰術咧，走出嚟嘅。咁所以咧，暫時我哋又未睇到咧，即係美國政府咧就有冇公開宣佈到咧就交付呢一種即係呢個嘅 ADM160，即係呢種嘅 decoy 嘅飛彈啦。就算喺烏克蘭嗰邊都冇辦法證實到㗎啦。咁所以咧就即係而家呢啲咁嘅圖啦，其實就俾到我哋做一個參考點啦。詳細咧都仲係需要做多少少 fact check 嘅。其實講真咁另外我哋都觀察啦，有冇啲之前嘅軍援一啲嘅蛛絲馬跡，就能夠發現到呢種嘅 ADM160B 嘅存在咧咁樣。大家追溯翻咧，咁咧就可能透過一啲好隱蔽嘅描述啦，咁樣去猜測，即係其中咧會有個情況咧，就話舊年有一批咧叫做反防空能力啦，一啲嘅 aid 一啲嘅 assistance 嗰啲嘅情況。究竟係咪就係劍指咧？即係意思咧就指呢種 ADM160B 呢一種嘅情況咧？咁如果你真係接收咗嘅情況之下，咁然之後又秘密行事冇特別講，咁然之後就配合埋 AGM88嗰種嘅做法咧。咁 AGM88咧其實最初咧其實都冇特別講出嚟嘅，即係最初冇特別講係有件咁嘅事。咁但係大家見啦。最後都有啦，甚至乎咧，最後咧亦都有拍片咧，喺一架米格機上面去發射呢個嘅 AGM88俾大家睇啦，係嘛？所以咧就呢個模式咧，會唔會就係 ADM160B 咧就繼呢個 AGM88之後，又會有呢個形式出現咧？我哋都未太清楚嘅。
咁但係如果你話即係之前都試過㗎啦，即係 AGM-88高速快輻射飛彈都係俾人咧逼到冇得好逼，結果佢就做咗一次 demo 俾大家睇。咁會唔會再將 ADM-160啊，即係 160B 咧咁樣去做咧？呢個咧就唔係太清楚。不過講真啦，ADM-160B 我哋講啦，都唔係啲咩新嘢啦。咁啊，即係而家最新咧喺2012年，即係講緊都10年前㗎啦，交付咧都去到 ADM-160C 啦。咁所以 B 型咧其實都明顯咧就擺咗喺嗰個庫房度都幾耐嘅時間啦。咁啊，會唔會而家咧向烏克蘭咧轉移比較舊嘅導彈去清一清咧嗰個庫存咧？唔出奇啦，即係我哋要講到好多時咧都係會逐步去淘汰一啲服役嘅嘢噶嘛。咁啊，逐步淘汰你好過掉啦，即係咧如果你俾烏克蘭嚟使用，咁同埋咧亦都去側面去即係去 demo 咧呢一種嘅武器啊。咁啊叫做咧即係暗啞底幫佢咧賣下廣告啦。咁啊，如果咧隨後見到 ADM-160B 咧嗰個嘅實戰嘅成績越做越好咧，佢哋都真係可能會曝光嘅。咁咧就即係俾一啲片段大家睇，就係 ADM-160B 喺戰場上面呢個表現啦。咁我哋相信咧，佢哋都會用啲嘅偵察吊艙咧，去將佢咧由釋放咧去到打擊咧，咁啊成個殺傷鏈呢啲情況咧會拍低嘅，咁啊會俾大家咧去睇翻咧。咁嗰個成件事嗰個情況咧係點樣做啦？好，咁啊，anyway 啦，暫時就未太知道即係具體去用 ADM-160咧嗰啲嘅情況嘅。咁啊，究竟點樣去整合上去咧機上面嘅做法咧？咁啊未太清楚，即係我哋而家未太清楚佢嗰個成個嗰個做法係點樣去做。不過我哋估計啦，即係我哋估計咧就會唔會係同即係呢個 AGM-88係同一個時間咧去做嗰個組裝，即係佢有個改裝去做，咁就唔出奇嘅。即係我哋而家去觀察啦。咁所以就去應付俄羅斯咁強大嘅防空能力咧，係要用多啲 decoy 㗎啦。咁啊，一定係對烏克蘭嚟講咧係有百利而無一害嘅。咁啊，甚至乎咧可以考慮咧，因為佢本身個射程夠遠啊，即係講緊咧成800公里啦。咁所以究竟咧呢一支嘅飛彈ADM-160能唔能夠打擊俄羅斯本土嘅咧？其實又未必唔得嘅。不過就唔係話武器本身佢有冇能力咁做，而係呢個政治上個決定係咪真係要打擊俄羅斯本土呢個情況。咁啊，要視乎咧就係美國同烏克蘭政府咧佢哋嘅 deal 啦，即係如果美國嘅 deal 就係用呢個武器其中一個嘅限制就係唔能夠攻擊俄羅斯本土，咁啊唔好觸發到中國就話要加入去軍援俄羅斯去取得地區平衡呢啲咁嘅嘢，咁所以可能咧就美國就唔會俾咧即係烏克蘭咁樣做嘅，咁啊所以都有個可能性咧，咁啊可能 turn out 咧。咁啊，唔能夠攻擊例如話莫斯科或者咧我哋講布良斯克等等咧嗰啲地區。不過我諗睇啦，就算咧美國佬咧即係話俾唔俾你都好，其實佢個數量唔會太多啦，即係我相信數量唔會太多。咁所以如果要打咧，可能咧做翻個集中喺個反擊嗰度咧，可能會更好嘅。咁所以我哋講咧就而家網傳就話喺盧甘斯克嗰邊嘅打擊咧就出現咗 ADM-160啦。咁啊，根據翻咧嗰個戰略個分析咧，其實嗰個意向咧喺盧甘斯克出現都比較正常啲嘅。咁啊呢邊咧就做 Storm Shadow。咁所以咧，我哋之前嘅分析就覺得咧，其實 Storm Shadow 咧比較好嘅用法就喺烏南嘅地區啦，尤其是呢個戰略打擊啊。咁啊戰略打擊咧，始終如果去打擊克里米亞咧，就應該係最啱數嘅成件事咁但係當然就係呢啲都好講即係烏克蘭自己咧個決定即係佢哋想點用呢支飛彈咧，就我諗佢哋都有佢哋嘅諗法嘅即係烏東呢邊，咁會唔會即係因為始終個數量上有限即係英國就唔似美國真係會一比咧就真係比得好犀利嗰啲位咧就唔一定嘅，咁所以咧我哋會繼續觀察啦。咁啊即係佢哋去用到 Storm Shadow。去打擊一啲地面重要嘅目標啦，
其中有啲防空系統咧，我哋成日都講啦，即係打殘呢啲防空系統咧，其實都幾緊要下嘅。即係除咗咧用 AGM-88啊，除咗用海馬斯咧，咁Storm Shadow 都可以用其中，咁再加埋頭先講嘅 ADM-160B 啦個情況，咁樣溝埋嚟用咁會令到 Storm Shadow 個打擊嘅力量打擊嗰個嘅命中率咧又係會提高啦，呢個武器咧 ADM-160啦，其實就喺個戰爭裏面，我諗會做到更加多嘅示範俾大家睇㗎啦，甚至乎咧嚟台灣呢邊咧都唔係冇可能嘅，即係例如話你去攻擊咧，即係對中國嚟講啦，overload 中國咧佢哋嘅防空系統，例如 S-400系統啦，因為佢哋喺福建呢邊咧亦都有呢個嘅 S-400系統嘅，咁如果你話去利用呢個 ADM-160咁咧就扮演即係咧台灣一啲咧即係比較遠嘅一啲嘅飛彈啦，或者魚叉飛彈攻擊嘅系統啦，咁咧就去誘使到中國咧動用咗更加多嘅 S-300紅旗或者 S-400系統嘅話咧，咁呢一種嘅消耗咧，咁當然咧就會對台灣嗰邊咧係有利嘅。